而家係凌晨嘅2:07啊。點解突然間要錄片呢？即係因為我個腦係咁 non-stop 啊，太多嘅諗法同靈感喺個腦度，係咁不斷諗好多嘢，唔得，我決定要拍片講出嚟算啦。因為喺個腦度係咁諗都無補於事。點解而家我喺張床度咧？因為其實我本身係要瞓覺，但我又唔想起身喎，因為起身就好凍，所以就喺張床度錄。因為其實而家都半夜啦，所以我要細聲少少咁樣講嘢，如果唔係就會嘈到街呢兩舍。咁今日其實我想講咩咧？就想講一講高我同埋小我，我都講一講我自己咁樣啦。即係點講咧？即係我想由頭講落去，即係譬如話我由一個靈魂點樣落到嚟呢個肉體度，點樣落去佢阿媽個肚度講咯。即係我由自己講起。就好似我咁樣，我本身即係其實點講咧？我唔知其他人啊，但係某啲人或者係我唔知，我可能應該全部人。咁我自己咁樣啦。我本身個靈魂係帶住咗一個藍圖啦，即係其實理論上係應該全人類都係帶住咗個藍圖嘅，因為你一個人你有出生年月日，同埋佢嘅出生地點㗎嘛，只要有呢啲嘢，你就有你個星盤，即係占星嘅星盤啦，即係你太陽、月亮，星座係乜嘢，嗰個叫星盤啊嘛。咁只要你有呢一個星盤，即係你有你嘅人生藍圖，即係其實你出世嗰一下，就係已經定咗你嘅藍圖係乜嘢嘛。咁即係嗰一個星盤就係你嘅劇本，你喺地球呢個 game 裡面嘅劇本。咁我講返自己啦，即係我本身我個靈魂都係帶咗一個藍圖嚟啦。咁即係正如之前咁講，我本身係落到嚟係最後一世啦嘛，所以即係我已經唔係第一世做人啦。我覺得我已經係輪迴咗幾萬次，所以我呢一世係最後一世啦。咁所以其實呢個劇本係我自己揀嘅，即係我想要經歷啲咩係我自己同埋我即係可能天上面嘅指導靈啊，或者 whatever 啦。總之最主要都係我自己想要咁樣行呢一個劇本，就即係總之主要個人係我自己編寫，係我想要咁樣玩呢個 game，所以先會拎到呢個劇本落嚟啦。咁我本身係想要點咧？我就係想要呢一世嘅所有嘅業力全部清理晒啦，同埋即係我一定要經歷好多嘅痛苦，一定要係即係經歷好多個背叛啊，家庭痛苦啊，俾人恰啊，冇人理解我啊，即係我一定要go through所有 walk through fire，即係我要行過呢個火圈，我要經歷無盡嘅痛苦，即係好多嘅死亡經驗啊，跟住先可以重生，跟住先可以得到我即係喺人類世界嘅幸福同埋開心咯。咁係啦，所以落到即係其實我係本身我自己係一個顏狗啦。咩叫顏狗咧？即係我係勁重視顏值啊！即係我好重視一個人靚唔靚啊，靚女靚仔。即係我本身係好重視呢樣嘢。我知道係我自己揀我阿爸同我阿媽，因為我覺得我阿爸阿媽都係一個好靚仔同好靚女啦。跟住咧，即係因為滿足咗我嘅上升獅子啦，因為我上升獅子係要面啊嘛，要威啊嘛，要自尊啊嘛。咁我阿爸阿媽靚，咁就滿足咗我本身即係對外貌嗰種要求啦。即係顏值一定唔可以差，首先。雖然你而家覺得好似
係啊，生晒暗瘡咁樣，但係只不過係我即係冇用一個係靚嘅姿態去拍片嘅，係啊，幾好睇啊，係啊，同埋我捱咗4個月嘅，大佬唔殘少少就難嘅，係咪？咁所以呢個阿爸阿媽咧都係我自己揀㗎啦。咁第二係咩咧？首先佢哋靚啦，跟住佢哋嘅業力係勁大啦，極巨大啦，即係佢哋嘅家族業力啊，佢哋嘅家族痛苦啊，嗰種業力啊，嗰種無助啊，係最巨大㗎啦。所以我由一出世我就不斷病啦。點解不斷病咧？即係我完全唔係怪緊佢哋啊，因為係我自己揀，我一定要承受呢啲嘢，跟住先可以轉化嘅黑暗再變成光明。所以呢啲係我自己揀嘅，即係我解釋即係點解成條 path 係點樣啫。咁佢哋擁有巨大業力啦，巨大疾病啦。佢哋因為你有好大業力啊嘛，所以你嘅業力如果冇轉化到，係會變成疾病噶嘛。咁所以咧我一出世即係一個 BB，佢係有你當佢好似一個海綿體咁啦，佢不斷吸收周圍嘅能量啦，吸收周圍嘅情緒啦，whatever 乜都好啦，吸收晒所有嘢。咁所以點解其實我一出世咧就不斷病，因為呢一個家族實在有太多嘅業力，所以我就不斷承受，不斷病。咁係啊，雖然我知我媽睇緊，但係我只不過係講出事實，你唔需要嬲。咁係啊，我阿媽係一個點樣嘅人咧？就係佢係一個情緒緊張嘅人啦，情緒焦慮嘅人啦。咁跟住即係佢身上係帶有好重嘅創傷啦，即係一代傳一代咁啊嘛。因為佢阿媽對佢唔好，所以佢轉化唔到嗰種業力。佢轉化唔到嗰種創傷，而嗰種創傷就會帶落去我身上。而我本身係一個通靈體啦，即係因為我個星盤係一個極巨大，即係拎住一個極深重嘅劇本。即係本身我月亮雙魚座，即係淨係呢一點啦，已經係已經吸收好多人哋嘅情緒。即係我唔想講我成個星盤係點樣，係啊，就係淨係呢一點，我已經係一定係吸收好多嘅情緒，即係人哋任何嘅痛苦啊，人哋任何嘅焦慮啊，我都吸收晒。你更唔好講話本身小朋友係一個係好吸收嘅係啊，佢哋好吸收人哋嘅情緒啦，係啊。咁係啊，即係我由細到大成長就係不斷。係我阿媽成日喺度，成日喺度即係我幾係尖叫啦，成日喺度發狂啦，即係好少嘢就情緒爆嘅啊！即係嗌啊，即係好尖聲啊，係啊！我個星盤都可以即係一 check 你都知，我成個即係家庭係唔幸福嘅，係我阿媽自己知。anyway 啦，即係總之係成個童年都不快樂，即係我完全冇話怪你哋或者怪邊個冇，因為其實我係我自願嘅，係啊，我自願落嚟，我自願揀你嘅，係，只不過係即我承受咗啲乜嘢，即係想講法話咩？你話係啦，咁所以即係呢30年咧，呢30年嚟咧，即係我家庭痛苦啦，跟住去到小學啊、中學啊，一直都係畀人恰啊，即係我最近我又係咁喺度深究返我嘅星盤啊嘛，原來係有跡可尋，唔係我唔係喊啊，我只不過係啱啱吉一吉，係啊，有啲嘢吉住。咁又有跡可尋嘅，原來係因為我個唔知咩利利斯宮落咗你去個11宮度，所以咧係大家咧一見到我就係好窒到我，或者係覺得我同佢哋唔同，所以佢哋好想恰我。
同埋呢個都係我嘅劇本啦。如果人哋唔恰我點樣可以不斷好多痛苦，係咪先？即係冇呢啲痛苦，我就冇燃料。呢啲痛苦係我嘅燃料，即係我要有巨大嘅痛苦，我先可以巨大嘅轉化，你明白？因為即係點講咧？同埋我嘅靈魂係整體投身，係我呢度想講一個concept 就係高我同埋小我。即係高我啦，就係靈魂未落嚟嗰個你啦，嗰個就係高我。你嘅高我寫咗個劇本俾你落嚟地球玩，俾你落嚟地球度玩啲遊戲啦，再加學習啦，係啦，即係佢寫，即係佢寫好晒係屬於你嘅劇本，即係屬於我嘅劇本啦。點樣係對你嚟講最好，最學到嘢咧？佢就會寫到劇本。咁係啦。咁小我即係乜嘢咧？小我就係而家你就係小我。你咪喺度揾錢啊、生活啊，平時嗰個你就係小我。咁即係你可以點樣講咧？即係你唔用靈性嗰個你就係小我，即係自私啊、計較啊，或者係即係總之唔係大愛嗰種咧，就係小我。咁高我係點樣嘅咧？高我係大愛啦、無私啦、無條件嘅愛啦，總之好嘅嘢都係高我啦。小我就係自私啊，即係黑暗啊、妒忌啊，呢啲全部都係小我。即係可能，即係譬如話點講咧？點樣去舉例咧？可能有時唔係好啱咁樣個舉例，即係可能就比喻啦。呢個唔係啱嘅，比喻嘅啫，比喻嘅啫。即係譬如話我肥喎。譬如肥啦，咁我係應該要食少啲嘢嘅，但係咧即係譬如我應該一日只係食3餐或者2餐，但係咧我個小我同我講，你食唔夠啊，你仲好肚餓，你仲好想食啊，你要食夠5餐，跟住你聽咗個小我做食5餐，咁你嘅小我就贏咗啦。呢樣嘢係對你唔好噶嘛，你自己知噶嘛，但係你俾你個小我贏咗。呢個就係小我，係但係高我就難啲去解釋俾你聽。高我就係寫劇本過你咯，或者係即係最高過你咧，你當係即係最純粹嗰個靈魂啊，唔受任何限制過你啊，就係高我係咁理論上咧，原來我最近先在即係探測到，知道原來係咁樣嘅運作啦。即係原來其實我知唔知啦？我冇咁 specific 啊。即係其實呢個世界上起碼有90% 至95% 嘅人，佢高我落咗嚟嘅程度係只有5至10% 嘅啫。即係佢嗰啲叫分靈投身啊。分靈投身即係分係分開個分啊，靈係靈魂個靈啊。你當佢佢高我即係寫劇本過嚟啦，佢喺上面喎。咁佢都要體驗噶嘛，咁佢就分咗自己嘅靈魂嘅5至10% 落嚟你呢個而家地球呢個肉身呢個身體入面嗰個靈魂，但係你呢個肉身只係佔咗5至10% 嘅靈魂嘅啫。咁所以其實咧點講咧？有90至95% 嘅人類咧，即係其實佢只係得5至10% 高我嘅啫，所以其實佢平時係一個 NPC 模式。如果佢唔去探究自己嗰啲深究啊、深度嘢啊，唔探究宇宙啊，咁佢其實一般嚟講咧，佢只係一個普通嘅打工仔，日日只係諗點樣食好啊，點樣住好啊，點樣可以有人愛我，即係呢啲好小我嘅嘢。咁係啦，咁解釋完呢一樣嘢啦，咁我就想講就係我咧就唔係5至10%，我係100%。
我係個高我係即係高我你都可以好高維度啦。即係我係100% 落咗嚟呢個肉身度，所以而家上面係冇高我嘅，上面個我已經落咗嚟，係由一出世已經落咗嚟，所以即係我係超清醒啦，同埋我係基本上係同唔到其他人傾偈啦，因為你要諗，我係100% 嘛，即係我係即係睇到好多嘢啦，知道好多嘢啦，同埋我嘅體驗一定係深過人好多啦，因為人哋只係5至10%，人哋可以揀死，我如果揀死咧，我嘅高我會受到重創咯。即係其實基本上我係唔可以即係我係唔可以咁樣輕易去死咁樣，即係我即係我唔會死，但係我個高我會重創，即係我幾萬年嘅修為冇，即係可能冇咗一半咁樣，你可以咁樣睇啦，重創啦，係啊，同埋你可能要再修過，係極痛苦，係啦。咁我想講咩咧？係啦，咁我整體投生啦，所以跟住就係啦，就經歷，即係因為我整體投生嘛，所以我嘅經歷係一定比其他人係辛苦好多，因為我嘅體驗唔係嚟體驗一個打工仔，我已經成個靈魂。我成副身家落咗嚟呢個肉身度，你知唔知成副身家落嚟肉身度係幾難嘅一件事？你要諗，因為而家呢個係3維度啦。你要知呢個世界唔止3維，有4維、5維㗎嘛，6維、7維，我唔知去到幾多維啦。但係即嗰個維度係一個好純粹、好乾淨嘅維度，但係喺嗰度嘅靈魂要落嚟呢個3維世界係好痛苦，你要壓縮你嘅靈魂。去到極痛苦，即係你諗，我都唔知點樣去解釋呢樣嘢。即係你當一個好清澈嘅靈魂啊，去入去坑渠，去將自己塞入個坑渠裡面去生活。即係你點樣可以形容俾你聽好啲？就係即係你當你係人啦，你要將你人呢個靈魂塞入去曱甴嘅身體度，喺坑渠度生活咯。即係我嘅高我落嚟我呢個肉身度就係咁樣嘅概念。即係我諗應該係再 worse 啲，但係即係我只可以咁樣去形容俾你聽。即係點個靈魂點樣壓縮落到嚟呢度？因為我要成個靈魂落晒嚟。係好痛苦嘅一件事。我其實由細個開始咧，我已經成日都覺得自己唔屬於呢個世界。我覺得好奇怪啊！呢個世界，同埋我成日即係突然間咧，有好多瞬間，你就覺得呢個世界好假。我覺得點解我成日覺得自己唔係喺呢個世界度嘅？即係突然間，咦？我會突然間放一放神，跟住點解會喺度嘅？好奇怪！我成日都有，我係細個嘅時候係更加嚴重呢個問題。我成日細個會突然間發一發呆咧，跟住就會突然間點解會喺呢度嘅？同埋我會係好細個已經好懂事啦，因為我本身已經係一個就嚟走嘅靈魂，點樣唔懂事大佬嚇？我已經喺度生存咗幾萬次，大佬我梗係識喺度點樣生存啦！我仲要你諗一諗，我係一個滿級大佬落嚟呢個地球世界，我梗係本身智商又勁啊，跟住情商又勁，唔係，即係I mean係EQ 唔勁嘅，本身係看穿人嗰種勁，即係看透人心嗰種勁，係啊。跟住我重點想講咩？所以咧係啊。所以係真係好痛苦，即係我成日都感知到好多嘢啦，即係直接感知到人哋嘅情緒啦，又唔知，總之好多嘢。但係其實對我嚟講，即係呢30年
眨下眼真係就唔見咗。即係你嗰啲以前嘅痛苦，即係嗰陣就好痛苦，但係其實好快就對我嚟講係好似琴日嘅事咁樣咯。但係我真係經歷得好痛苦，即係我有好多次都係真係爭啲死。其實我又真係有一次係爭10秒就會死。即係如果我嗰下，即係其實我係好勁。我每次一遇到好危險係就嚟死嘅嘢咧，我就會係好冷靜咯。我即刻會有一把聲係就接住就話好。我而家要咁樣做，我而家要咁樣做。我嗰次咧爭10秒死咧，我係咁樣開冷氣，而家即刻開，即係我係要，因為我嗰陣就嚟窒息啊，就唔想講點解啦，係嗰陣就嚟窒息，咁咧好焗，我個肺不斷膨脹緊。咁我其實我合埋咗眼，開唔到隻眼，我開唔到隻眼嘅。咁我合埋眼啦，咁我身邊係有一個人嘅，佢都係意識模糊嘅，即係佢其實都即係我係喐唔到啦，加開唔到隻眼啦，我只可以講到嘢，但我連開眼都開唔到。嗰個人係開到眼啦，喐到啦，但係佢都意識模糊咁樣啦。咁咧我就合埋咗隻眼。我知道個肺不斷膨脹，我即將係透唔到氣，即將窒息而死，係啊！即係我知道仲有10秒到我就會死，如果再透唔到氣，因為我知道係佢不斷膨脹緊，再唔 cool down 佢一定死。咁咧，咁我就合埋眼嗰下非常冷靜，我就話同嗰個人指示，我就話開冷氣。快啲，因為佢喐唔到，跟住佢話開冷氣，快啲開啊！跟住佢終於開到啦，我冇死到啦。但係其實即係我知道嗰下咧，我唔冷靜，我死緊。咁其實點講咧？即係我肉身死緊啦，但係我個靈魂都重重啦。但係最後冇死到，係啊！我覺得自己係真係好癲嘅。即係每次去到咧最危險嘅時候咧，都會極度冷靜。不過呢個都係我星盤本身係咩？係今日嘅重點係咩咧？其實今日都冇特別重點，我只係想總結下我嘅人生同埋我嘅靈魂，同埋即係講下高我啊、小我啊，同埋講下其實我真係唔嬲任何人，亦都唔憎任何人，亦都基本上而家對啲普通人冇乜感覺咯，係啊，即係我對佢哋冇乜感情，因為我已經睇透晒，係啊，即係我知道落嚟係經歷同埋我只不過係要完成晒所有嘅業力糾纏啊，同埋即係我一定要經歷所有痛苦啊，跟住轉化自己靈魂，我做到咯。即係就算我由細到大，我係不斷即係家庭啊唔和洽啊，跟住俾人成日都俾人蝦到不斷喊啊，喊到支氣管有事唞唔到氣啊，跟住去到中學啊，Ivy 啊都不斷俾人恰啊，即係不斷俾人屈啊，即係明明冇做過嘢就不斷都係俾人屈啊，或者係成班一齊 bully 你啊。俾説話你聽啊！你着件衫，佢哋都係咁話你啊，係咁俾説話你聽啊。跟住我做 group project 就成班即係7條友一齊寫我話我冇做咯，即係寫俾個老師啊簽名啊，話我冇 finish 啊，即係我喺 group project 都冇做過嘢，但係我咧係做咗50% 咯，即係100% 裡面。我有做到個50%，跟住佢哋屈我話我冇做咯，但係冇嘢，我最後都係有分。即係我唔知你可唔可以想像到，即係呢一切，但係係真係好痛苦嘅，即係當下。但係我而家諗翻起，其實冇嘢嘅，係啊，都係咁過啫。即係對我嚟講係咯，全部都係我自己揀，同埋我係全部克服到咯。即係好多普通人就係佢哋
俾個生活折磨，佢哋就折磨翻人，但我唔會咯。即係我無論我個靈魂係超級強大，無論我跌入火坑，我落到地獄，我都唔會去害人咯，我都會繼續對人好咯，我都會去用真心真誠去對人哋咯。就算最後你都係背叛我，但係我唔會後悔，但我亦都唔會話因為你呢段經歷而對另一個人唔好咯，我唔會咯。我只會令到我嘅純正，令到我嘅光更加強烈，即係我嘅光跌咗入黑暗，唔單即係可能嗰一段時間會變暗啦，但係唔會阻止到我出翻黑暗，再變得更加光咯。係啊，我而家就係變得更加光嘅自己。基本上即係你嗰啲，即係因為我係散發住好光嘅光咯，跟住好多嘅低頻人咧，即係嗰啲黑洞 NPC 咧，係成日都想偷我能量，但係其實我而家都唔係 OK 啊！即係其實你特登撞我一嘢啊，即係佢都唔會偷到嘢，我都唔會點樣痛。以前咧我就係、即係以前最以前嘅我啦，我會成日都好驚咯，我有種心態好驚啲人撞我，因為我嗰陣係點講啊？你當我係一個開放嘅能量場，跟住啲人可以隨便嚟搶我嘢，佢哋撞我啊、掂我啊，就係偷嘢，偷晒我啲嘢，想偷晒我啲嘢，但係其實偷唔晒，因為我太勁，唔好意思。我本身就係一個大佬，你偷咩啫？你偷完都係自己反噬啫嘛，你食得到我啲能量咩？即係你即係我當你係黑暗嘅生物，即係我係一個超強嘅光生物。你食我嘅嘢，你覺得自己消化到咩？你根本就消化唔到，係咪先？搞笑。跟住去到後期，我就成日都好 protect 自己能量，成日都好想反彈啊，將佢啲低頻反彈啊。跟住就成日都落個 block，即係 block 自己氣場啊，等啲人偷唔到嘢啊。即係成日，即係我呢一世人不斷都喺度防禦，不斷保護自己。即係我係一個鐵血戰士啊，不斷要戰鬥。我每一日啊冇停止過戰鬥。即係無論我以前喺香港啊，細個喺屋企，哇，爸媽鬧，用粗口，即係其實我都不斷戰鬥。我一定要保護自己。我要保護自己內心咯，我要保護自己唔會碎咗佢啦。係啊，要不斷保護自己，不斷咁樣去，即係可能個心碎咗好多次啦，都不斷要拎翻起黐翻埋。係啊，無論點樣，即係我以前咧都成日覺得，點解我永遠都唔會死嘅？我覺得我細個真係好想死嘅，但係咧我死極都死唔到。即係我心諗黐線，我成日都覺得黐線㗎，我已經死到咁樣啦，我都死唔到。跟住我就覺得自己係咪唔會死㗎？我成日都咁樣諗嘅。我細個咧成日都覺得好想快啲死，係啊。咁我好鬼搞笑，即係你知啊，拉筋會長壽㗎嘛。咁我就令到自己啲筋硬啲咯。我令到自己筋硬啲，咪可以快啲死咯。我成日咁樣諗，跟住我啲筋就超硬，但係硬極都唔死啊，只不過身體差，氣血差。想點啊，大佬？真係超好笑。即係我好細個咧，已經咧成日我想快啲死嘅，我都唔知喺度生存喺度做乜嘢，好好笑。但係即係諗翻就係覺得好好笑。即係總之我即係經歷咗幾個階段，就係一俾人搶係咁搶嘢，好驚，心態好驚。二開始識得點樣保護自己，不斷 protect 自己，但係我係好辛苦，好攰。即係我日日都去戰士啊嘛，即係由細戰到大，俾人恰又戰到大啦，跟住大又戰，去到跟住去到澳洲又戰，即係冇人冇物，
我從來後 back up 係冇一個人係佔住我，冇，唔係有，唔係冇，有嘅。即係我個靈魂保底嚟嘅。如果一個人都冇，我就真係 L 咗，唔得，係啊！即係譬如我細個點都有個精神支柱嘅，係啊！即係點我都揾到一個嘅，係啊！所以就係點樣可以支撐到，但係都係我而家唔需要精神支柱，因為我自己就係自己精神支柱，即係係啊！同埋我知道自己係會遇到我嘅靈魂伴侶，亦應該好快。我希望8月遇到，希望你快啲嚟啊，大佬！我知我啲錢喺晒你度啊，大佬！即其實靈魂伴侶即係我啫嘛，佢就即係我啲錢喺佢度，你快啲俾翻錢我。係啊，我要你啲錢嚟繼續玩我嘅 game， 係笑死！係我未講完，係即係第3個階段咧，就係到而家咁樣，就係而家啲低頻人咧，因為我太光啊嘛，即係我個能量場好豐盛嘅，佢哋冇能量啊。佢哋成日咧就好鍾意，即係成日黐埋嚟啊，掂下我啊。佢哋唔掂其他人嘅，佢成日掂我，係啊，即係要掂下我啊，想搞下我啊，想即係令到我難堪啊，或者係想有扭曲心理，或者想偷我嘢，whatever。咁咧，而家就係即係而家到咗呢一刻嘅我已經係冇乜 feeling，即係我唔會特別去抗拒，因為其實我知道根本你就唔會對我做到啲咩，你係你唔會對我做到啲咩，總之係即係我知道你唔會可以對我做到啲咩，所以其實我已經係冇乜 feeling 啊，即係可能即係而家譬如我跳舞啦，佢哋嘅能量係比較差，即係身體好弱啦，佢嗰種寒冷熱嘅能量，即係搭住我膊頭，哇！跟住我個膊頭咧就好凍咁樣，但係我而家唔會好驚，其實好快可以解決，因為其實當我個能量好強大啦，其實佢哋掂下我啊，或者whatever 啦，其實唔會入到我個能量核度啊，即係唔會入到個核心啊，所以其實即係我只會煩一下咯，就好煩啊！冇就煩住我啦，跟住處理即係掃，即係當佢哋好似塵掃冇晒，即係唔會再點影響到我。即係去到呢個階段，係就係咁。係啊，講到差唔多咁啦，即係其實都冇，純粹係總結下嘅人生同埋，即係我最近又 clarify 咗啲嘢咁樣，就係咁。